係我哋記唔記得我哋今朝早咧講過啲乜嘢咧？我哋咪講過點樣去旺財，點樣將個銀包點樣擺係嘛？係啦，我哋終於頭先咧去實現到啦。點解咧？就係、我哋頭先咧就真係將個銀包就整好啦，再整理一啲啦。咁啊跟住再排翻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儲咗好多分啦。因為咧我哋又贏咗錢啦。係啦咁跟住咧就再換咗一間新嘅酒店。咁呢間係乜嘢啊？康萊德。嗱呢兩隻熊仔咧就係佢嘅 signature 嚟嘅，同埋呢隻 app。係啦，咁點解我哋今日會再講翻我哋頭先點樣贏錢咧？啊，Carmen。係啦，咁我都咁講啦，我就話咧嗰個銀包仔，今次帶咗你銀包仔，我就冇帶佢啦，我就咁袋現金落個袋嗰度就拎去賭，咁就翻啲本啦嚇，咁啊Cherry不嬲都贏開㗎啦，咁佢就所以咧佢一攞咗幾十分咧，咁我哋就轉咗佢嘅陣地啦，康萊德係啦，轉咗嚟呢度啦，會過一晚嘅。咁其實阿 Cherry 係其實咧我都聽人哋講咧有好多咧住酒店嘅奇異事件㗎喎。係啊，有啲禁忌啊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有。頭先我哋入嚟嗰時，你有冇做一個好重要嘅動作？嗱呢樣嘢咧，應該好多朋友都知㗎啦。Coco 打攪晒，我哋今晚會喺度過一晚㗎嘛。係啦。呢個係最基本嘅。係啦，粉絲們你哋都有試過係咪啊？有冇聽過啲靈異嘅事件啊？Carmen。我暫時我本人咧就冇遇過嘅，但係都有啲禁忌嘅。係。即係譬如咧就拖鞋即係有酒店嘅拖鞋啦，就唔好將佢反轉，一定要一對咁擺整齊嘅喺個床邊。係嚇，咁其實另外咧咁就呢個有少，如果有啲心理有啲宗教信仰嘅，有宗教信仰係有啲心理上嗰啲唔舒服嘅咧，尤其是你見到咧有一啲咧一開門你就見到嗰本聖經打開嘅話咧，其實嗰間酒店咧，其實嗰間房咧，我聽聞下就已經係有少少問題，係啊有啲問題㗎啦。咁如果你哋粉絲們，如果你入到嚟間酒店，你見到有本聖經打開咗嘅話咧，咁你可以退房㗎啦。係啦。咁另外仲有冇？你知唔知仲有啲都幾得意嘅喎？咁我自己本人咧，我有啲朋友咧就如果有宗教信仰嘅咧，咁就可以自己帶本佛經啦，有啲好細本嘅佛經仔嘅，咁啊擺喺床頭啦，咁啊安心啲嘅啫。咁我自己本人咧，我就有少少玩開水晶嘅，咁我就會帶嘅呢個黑曜石，同埋呢個黑銀泰嘅，就會擺喺呢個床頭嘅。咁呢個都係作為自己一個安心啲嘅啫。係啦。頭先我哋講笑話，好似擺條紅底褲都仲得㗎喎。紅底褲嗰啲我就未見過喎，啲紅底褲應該都係贏錢嘅，要嚟着㗎，唔係要嚟掛嘅。OK 嚇。咁另外仲有咧，我係聽見咧，較早前我有一個朋友仔咧，咁佢都好多時咧都去澳門玩啦自己。咁啊，佢有一晚咧，佢就即係玩到3更半夜翻嚟，咁佢就帶著一個好疲倦嘅身軀，咁咧就翻咗嚟酒店咧，就諗住準備瞓覺啦。咁佢當佢準備瞓覺嘅時間咧，咁佢就一定要去沖涼啦，係咪？咁佢沖下涼嘅時候咧，佢就發覺，咦？點解廳嗰度咧好似有啲聲音嘅咧咁樣？咁跟住咧，佢個心就有啲震啦，有啲震。咁跟住咧，佢好快咧就喺個嗰個浴室嗰度咧出翻嚟。咁佢再睇下又冇事喎，咁佢就繼續再去沖涼啦。咁但係又聽到啲聲喎，咁開始佢個心就開始有啲驚啦。咁啊跟住嗱聲就沖完涼，咁啊著好晒衫之後咧，咁就出翻嚟咯喎。咁啊跟住好啦。隔咗冇耐，咁佢準備都諗住想瞓啦。有時大概我聽聞好似應該係唔知4、5點嗰段時間，嗰段夜晚4、5點嘅時間。咁佢就諗住嗱一聲早啲瞓覺啦，咁再瞓一瞓，即係諗住想上床瞓下啦咁樣。但係佢聽到竟然喺呢一個嘅浴室裏邊咧，有嗰啲花灑聲，好似沖涼咁喎。咁跟住佢就真係好驚啦，就即刻諗都唔使諗啦，就去開門走咗去啦。係啦，你有冇聽過呢啲咁奇異嘅嘢？我自己本人咧就冇遇到嘅。不過如果我覺得唔舒服咧，咁我覺得大家都應該選擇退房啦。如果係咁樣，或者換房咯。係啊，如果俾我即刻走咪走啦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個朋友咧，佢最聰明嘅選擇就係咧落去賭場再賭過。呢個先係係啦，佢最聰明就係佢真係諗都唔諗啊，跟住咧就攞埋個嗰個手袋咧，係乜嘢都唔攞，淨係着翻件衫攞個手袋，跟住再落去賭場再賭過咯。係啊，呢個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女士咯，因為係女士嚟嘅。咁我覺得佢好有智慧真係。因為你唔走冇辦法㗎啦，因為佢得一個人嘅。咁啊係個心可能會怕怕地嘅。係啦，唔舒服咯。咁但係佢都好勇敢啊！咁啊，跟住雖然佢係當晚係間酒店嗰間房係咁啦，但係佢都可能都唔係可能啊！我聽聞佢都住咗成3、4日啦。不過唔係呢間房，佢就轉咗另一間酒店同埋另外一間房，都去咗差唔多成3、4日咁耐啦。
同埋粉絲都可以留意下嘅，我知道應該上網咧可以攞到咧澳門咧所謂嗰啲發生過事故嘅酒店嘅 list 嘅，應該都會有嘅。如果大家真係擔心嘅咧，其實都可以上網，應該公開可以。睇到嘅好多，係因為我之前都睇過嘅。係啦，因為我呢個朋友都係真係一啲幾八卦下嘅，咁佢都俾到我哋睇過，就話俾你聽乜嘢酒店、乜嘢樓層、咩 number， 係全部俾晒我哋睇㗎啦。咁我就話不得叫我哋唔好，咁可能佢嗰日就冇留意到係嗰一間啦。咁如果俾我，其實我都覺得幾恐怖喎。難免㗎啦，因為特別係酒店。不過佢真係好叻，好有智慧，即刻就諗都唔使諗，就再落去賭場再賭過。呢個係真係非常之有智慧嘅。OK，咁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睇下有啲乜嘢咧，再同大家粉絲們再傾偈。好啦，記住我哋呢度係女人大 L 晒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又係我哋啊！又係我哋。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去咗邊度咧？因為咧，我哋今朝早咧，佢同你講過，我哋咪將個銀包點樣擺、點樣放，跟住咧就點樣贏錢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咧頭先咧就帶咗阿卡文咧去咗試下呢個實驗啦。咁點啊？咁我咧就將嗰個細銀包仔我就放低，我就淨係攞 cash 咧落去賭嘅。咁都追翻啲嘅，咁就因為始終都係冇帶個銀包嚟啦，係咪？咁 Cherry 咧就不嬲都贏緊㗎啦。咁佢一攞就攞咗幾十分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就轉移陣地啦，而家又係啦。嗱，頭先咧我咧就再落咗去咧，就再試下呢個實驗啦。咁跟住咧我就攞咗幾十分，咁46分我攞咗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攞46分咁多嘅。咁跟住咧我就去問咗個櫃台啦，佢就話可以今晚俾我哋咧攞多1晚嘅房喎咁樣。咁跟住咧我就同阿卡文講話，我哋今日咧就轉去第二間酒店啦。今日嚟咗康萊德，係啦。咁呢兩個公仔咧係康萊德嘅 signature 嚟嘅，咁同埋呢個鴨仔，我覺得幾得意啊！呢套嘢。咁好啦，咁講起酒店，入到嚟酒店，咁你有咩禁忌啊？你哋？咁通常我諗好多粉絲都知㗎啦，一嚟到酒店一入房咁梗係敲門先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哋打攪晒今晚會住一晚。呢個好多粉絲都應該會知㗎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如果以我本身嚟講咧，咁我就都曾經聽過嘅，即係如果嗰對酒店嘅拖鞋咧，就咧擺埋一齊咧，就個鞋頭就唔好向住張床啦，又或者將佢咧好似嗰個叫做聖杯咁樣嘅，一反一正，係啦，咁就會好少少咯。係，你就係聽過呢樣。咁你自己有冇話帶啲咩嚟酒店會？咁我自己本身咧，如果我聽有啲朋友講咧，有啲宗教信仰嘅咧，咁就或者就一本少少嘅佛經仔擺喺個床頭啦。咁我自己咧有對水晶少少認識啦，玩開啦，咁我就會帶黑曜石或者黑銀泰應該話黑銀泰。咁我自己帶之餘咧，就夜晚我就會放低喺個床頭嗰度嘅，咁我安心咯，攞。OK。嗱，我亦都想提一提粉絲們咧，其實咧你哋去到酒店咧，如果你一入門口，你會見到有一本聖經打開咗嘅話咧，咁麻煩你哋真係要記住啦，即刻要去退房啦，因為呢間房咧其實係已經係有啲係咯，有啲唔係太係啦，唔係太好㗎啦咁樣。咁呢個咧係好多師傅啊，同埋好多人都同我哋講過，佢就話如果本聖經係會係咁樣嘅話咧，就即係盡量唔好喺度住啦咁樣。咁另外我都聽過有好多啲離異嘅嘢喎，卡文你有冇聽過？離異我自己又冇，我自己就冇遇到啦。咁就剛剛我就知道有個朋友講個都唔知係屬於笑話定係咩啦。我嚟聽下，聽下。咁佢就好笑嘅，佢就話佢同咧一個佢自己女性啊，4位都係女性朋友嚟嘅。咁佢帶咗3個朋友嚟玩啦，咁都賭到嗰晚半夜2點幾啊。咁我翻房啦，咁就其實應該係嗰陣時 check in 嗰陣時已經話㗎啦，我唔要尾房。呢個都係問題嚟嘅。咁好多朋友都知㗎啦，都係尾房盡量可以唔要就唔要啦。咁尾房嘅前一間咁要咗啦。咁佢賭到嗰晚半夜2點幾咧，咁佢咧就4位女士就拍門啦。好啦，一拍門，佢都係照樣割咗先，跟住有個女人披頭散髮個頭咁就我遞咗出嚟，跟住就話：噓，有人瞓緊覺啊咁樣。咁我4個女朋友咧就嚇到咧就咪哇鬼震，但係後尾咧佢就話唔係喎，我朋友話我呢間房應該係我哋嘅喎咁樣，跟住佢話我個朋友咧就係16樓嘅嗰位披頭散髮嘅女士咧就係話。唔好意思啊，呢度係15樓啊。咁其實係咪又好似好好笑，但係其實都好驚啊。係啊，一出嚟嗰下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呢個都係笑話嚟嘅啫咁樣啦。
咁你話太離詭異嘅嘢，我就真係 touch wood 就暫時住咁耐酒店我都未試過。明白。咁但係我又係嗰個朋友啦，呢個朋友得意嘅成日都過門嘅，咁佢有好多離異嘅嘢，我都想同你分享下。咁佢就話佢有一次咧，咁啊跟住佢就嚟咗澳門玩2日㗎，諗住係啦，諗住玩2日。咁啊跟住咧佢就入咗房，即係好似頭先你哋咁講啦，就敲門入咗房啦。咁啊跟住就將啲嘢行李就擺低咗。咁跟住咧佢就自己一個人過嚟嘅啫。咁跟住咧佢就落咗去下面賭場賭錢。賭到大概好似應該係差唔多挨近4點零鐘，佢就翻屋企啦，即係翻酒店啦。咁翻到上嚟啦，咁啊跟住帶住一個疲累嘅身軀，可能有輸咗少少錢咁樣啦。咁啊跟住咧就翻嚟沖涼。咁好啦，佢沖下涼，點解會聽到出邊有啲聲嘅咧？咁佢初冇為意嘅，咁佢繼續沖啦，佢又沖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再都聽到出邊好似有啲聲喎。咁跟住佢就包住個毛巾就出嚟睇。就發覺，咦冇咗喎，冇聲咁，跟住我諗住聽錯啦，咁啊跟住就再翻去再沖涼，咁但係一路再沖涼嘅時間咧，又聽到喎，咁咧佢就開始有啲驚啦，咁跟住咧佢就嗱一聲沖完涼咧，咁啊跟住咧就諗住即係瞓覺啦，諗住嗱一聲瞓覺啦，咁啊唔好理佢啦咁樣，咁但係當佢正想瞓覺嘅時間咧，突然間佢聽到浴室嗰度咧有花灑聲，哇！當時佢嚇到佢咧，真係好驚。咁跟住佢諗都二話不説，諗都唔諗，就攞咗個銀包咧，就即刻落咗賭場。我覺得佢好有智慧啊！落咗賭場繼續賭錢，呢個先係最佳選擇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佢好叻，即係要俾個 like 佢。咁啊，我唔知粉絲會唔會有啲咁得意嘅奇嘅嘢啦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幾搞笑咯，同埋去到酒店真係有好多秘技嘅嘢啊，今日我係啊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就其實都想提一提啦。其實好多公開咗上網咧都知道咧邊啲酒店係邊個嘅，係咪啊？嗱有啲你可以上網睇下邊一間酒店啦，邊一個房間啦，邊個樓層啦，係全部寫晒話俾你聽係邊啲係有事發生過嘅。係啊，咁粉絲團你哋都可以去留意下，如果你酒店嘅時間會唔會有呢啲樓層係俾到你咯？如果俾到你嘅就最好盡量唔要咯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係啦。仲有冇其他趣事啊？趣事就冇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將來我哋會好積極咁樣咧。嚟澳門係咪？如果再有咩特別或者好食啲啲嘢再介紹下特別啲啦。係啦。OK 啊，好啊。咁啊 ，Hello 早晨。Hello， 咁多位你哋好。好啦，今日咧女人大 L 晒咧，好特別喎。今日個環境變咗少少，知唔知我哋去咗邊度啊？澳門係啦。OK， 我哋琴晚就已經嚟咗澳門啦。咁啊，有條短視頻咧就係講咗我哋琴日已經去買嘢食啦，同埋贏咗少少錢喎。但係好似係贏嘅喎。係㗎。嗱，你知唔知點解我會贏錢咧？點解？原來有啲秘密㗎。點解秘密咧？原來咧，我琴日咧就袋咗我自己嘅銀包啦，咁咧就出咗去賭場賭錢。你知唔知原來銀包裏邊咧有好多巧妙嘢㗎？嗱，係啊，據我所知咧，嗱銀包咧就裏邊咧通常咧就話唔好放呢個receipt，即係我哋簽咗卡嘅 receipt 啦，因為佢係代表消費嘅。如果消費即係我哋係留財啦，係咪？所以你哋啲 receipt 咧千祈唔好擺落銀包度，同埋一個過期嘅平安符啊，或者一年身份之類嘅嘢啦。因為佢哋咧只係貨你1年嘅啫，通常咁就到時你哋要揾個地方嗱，就一係咧就揾啲土啦，擁埋咧，即係附近嗰啲公園仔啦，擁埋佢啦，就一係咧就直情燒咗佢，咁咪最好嘅。同埋其實我都聽過一樣嘢就係話咧，銀包咧最多咧唔可以超過3年。每用夠3年之後咧，你就要換一個新銀包，即係獎勵下自己係嘛？其實都係運氣之一咯。OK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嘅。OK，同埋另外仲有一個巧妙嘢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啊。原來知唔知咧？原來錢咧係有靈性嘅喎，嘉文。哦，聽過知啊？聽過下。好似某個大明星咧，佢講咧，佢話銀包嘅錢咧，銀包嘅錢嚇。咁咧，佢咧就全部咧要齊輯輯咁樣咧，逐張咁樣擺嘅喎。係，即係唔好有啲咁咧就反轉，有啲就打洞，有啲就反轉咁樣咧。原來係唔好㗎。原來佢哋錢咧係有靈性㗎，錢啊係有靈性㗎。仲要嘅事情要講3次，因為咧呢啲錢咧係琴日贏翻嚟嘅。嗱係啦，係啊，點解琴日阿 Cherry 會贏錢咧？我就輸錢咧。嗱，我琴日就做咗一個錯誤嘅示範。係啦，因為琴日我係帶咗個細嘅手袋，咁我平時都係用長銀包嗱，同埋係啊，長銀包我哋要用，唔好用折嘅銀包，因為你會折埋嗰啲財運啊。係啦，就唔好嘅，一定係要用長銀包。係啦，咁我就
呢個錯誤嘅示範係錯咗嘅，我就帶咗個細嘅手袋啦，我就冇帶長銀包，所以我琴日咧就係擺低咗啲嘅，咁所以咧我今日要繼續努力啊！係啊，加油！同埋啊，仲有一樣好強調一樣嘢咧，我唔知有啲銀包咧，佢裏邊咧佢咪有一格咧係有個拉鏈嘅，我唔知好多粉絲們都應該知道有啲銀包係裏邊有個拉鏈嘅，貨擺散紙嘅。係啦，咁咧原來有啲師傅話咧，裏邊咧千祈咧就唔好擺啲散紙，同埋記住唔可以擺啲鎖匙。你有冇聽過？呢個就未聽過。係啊，佢咧就話咧，如果你擺鎖匙嘅話咧，佢會咧擲住你啲財運，同埋你會吉走你好多啲唔好即係嗰啲好嘢去嘅喎。但係我就聽過咧，散紙咧通常都係分開擺好嘅，散紙還散紙包擺好嘅，呢個我聽過。即係鎖匙就未聽過。係啊，同埋呢啲咁樣無謂嘅係啊，盡量啲雜物啊，雜物嗰啲就盡量唔好擺嘅，係啦。淨係貨擺錢。係啦，同埋如果新銀包一買翻嚟咧，多啲錢。係咪多啲金額？係啦，類似少少啲咁嘢啦，盡量多啲。其實我哋應該係擺多啲 cash 喺裏邊好嘅，就唔好下諗住簽卡咧就唔擺錢喺裏邊。係啦，就算你唔用都好，都擺多啲。特別係新銀包。係啦，記住。新銀包係即係好似你當一個新嘅開始啦。咁你裏邊咧係整整齊齊啦，咁啊啲卡又有整整齊齊啦，同埋啲又仲有啲過期嘅信用卡都係嘅。過期嘅信用卡有好多有時都唔記得咗啊嘛，後邊嘅 expiry date 唔記得咗，係啦，擺低咗就唔記得咗，咁其實我哋記得要拎走咯，係啦，如果唔係我哋嗰啲財運就冇晒啦。同埋顏色都好緊要啊，都係嘅，都係咪？但係顏色就好似話要跟自己五行係啦，咁啊你要自己睇一睇啦。係啦，我哋個五行係好緊要啦，係啦，咁啊再套用翻我哋今日啦，我哋陣間就會去加油去嗱，依家係咪應該你唔好帶呢個銀包仔啦？唔帶。記得下次係啦，唔好帶呢啲銀包仔去咯。咁因為你寧願將嗰嚿錢咧，我自己袋落袋咯，袋落袋咁咯，跟住就慢慢玩，慢慢玩。嗱，我試下呢陣再得唔得？我一陣間就去報仇，去加油係嘛？加油。OK，咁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講咗一個小小嘅分享俾大家啦，亦都希望大家中意呢個短視頻啦。咁啊，記住我哋係女人大 L 晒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